係咁，呢個禮拜我就開始返學啦，所以呢個週記我想先講下我一啲學科嘅一啲情況啦，記錄一下。咁就係首先就係 The Hong Kong Legal System 啦，咁我就從 Hierarchy of Laws 開始。咁 Hierarchy of Laws 咧就有5個級別啦，最高嘅級別就係 Basic Law 基本法，自從1997年7月1日起實施，呢一部分非常之容易理解，咁所以我就唔多敘述。然之後第二級就係 Legislation 啦，其實佢有分Ordinance 同埋Regulation 嘅，不過 Regulation 就屬於Subsidiary Legislation，即係第四個級別。咁其實兩個都叫法例啊，不過一個係 primary 主體啦，而另一個就係 subsidiary 附屬嘅。OK，咁我當佢講嘅 legislation 就係主體法例啦，而 subsidiary 咧subsidiary legislation 我就當佢係附屬法例。OK。係咁，我喺網上就揾咗一啲相關嘅法例啦，例如話係 Buildings Ordinance Chapter 123啦，咁就睇下有冇啲附屬條例啦。不過就上網 search 嘅時候，我就發現被 AI 呃咗，因為佢就話係消防安全建築條例同埋消防安全商業處所條例係建築物條例，即係 Building Ordinance Chapter 123嘅附屬法例啦。但我發現其實呢兩個都唔係嚟嘅。OK，呢兩個條例都係經由立法會通過嘅主體法律啦，即係primary legislation 啦，而唔係我要揾嘅subsidiary legislation 嘅。OK，喺我之後點樣揾到正確嘅subsidiary legislation 咧，咁其實正確嘅方法就係喺 Hong Kong e-legislation 網站嗰度搜尋翻頭先講嗰個 Building Ordinance Chapter 123啦。OK，喺我直接 search Building Ordinance， 跟住揾到 Building Ordinance Chapter 123，然之後再點擊嗰個附屬嗰粒掣，然之後就可以揾到相關嘅附屬法例啦。然之後就同一個 slide 入邊順便講埋一啲 stakeholder 啦，同埋legal responsibility 之類嘅嘢。然之後第二科就係 geology，咁今個禮拜冇講太多，淨係講咗啲基礎嘅地理概念嘅，例如話係four earths sphere 啦，一啲 level sphere 啦，然之後提供咗一啲資料啦 ，guide to site investigation 同埋engineering geological practice in Hong Kong 嘅。OK，GEO 2007，咁就係呢兩個。跟住另一個係咩？就係 product design 啦。咁呢一科 product design 呢一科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冇 exam 啦，但係 project 就直接佔咗50% 啦。咁要喺3月26號前交嘅呢一份 project。然之後再喺3月27至到4月11號random 一日啦，咁就要我哋去present 份 project 嘅。咁我喺上個禮拜第一堂我就 form 咗 group 啦，而下個禮拜可能就要開始一啲 exercise 之類嘅，我唔知道，可能要 design 開始 design 個 project， 我唔知道。OK， 咁啲 slide 同埋 reference 我之後再慢慢睇。咁 building measurement 就係最後一科啦。咁我喺 building measurement 嗰度學就係呢一科要學啲咩咧？咁就係可能要學下點樣度數啊，製作標書啊，跟住可能要識睇SMM， 即係我唔記得個全稱係咩，總之佢叫 SMM 咯。咁就唔需要背 definition 嘅，佢就話 OK。咁其實呢個禮拜我做咗啲乜嘢咧？其實呢個禮拜我就暫停咗之前講嗰啲嘅一啲規律啦。OK，咁就然之後我都比較少溫書咯。OK，咁頭先嗰啲分析咧都係而家即刻寫嘅。OK，咁喺我呢個禮拜最主要係做嘅咩就係比較多係去思考一下我而家嘅目前嘅行為係咪符合我嘅目標啦。咁我就
得出個結論啦，就係其實温書就係只需要做最簡單嘅事啫。OK，就係好似個咩第一性原理，我 Elon Musk 講嗰個 OK。咁我就決定做一件最重要最簡單嘅事就得啦。OK，咁我決定做咩？我決定就係背單字。OK，但係咧我要收窄下個單字嘅範圍啦。OK，就係要符合兩個條件嘅。第一啦，就係呢個單字係要係專有名詞嚟嘅。OK，然之後第二個咧就係佢要具備嗰個主題嘅特徵，即係例如啲咩咧？OK，即係例如話，legal doctrine 啦，OK，法律理論啦，喺第14版出現啦，OK，咁就係doctrine of stare decisis 啦，OK，咁我就就一啲法律嘅理論嚟嘅，OK，然之後做 legal principle 法律原則啦，OK，咁就係啲法律嘅建立嘅基礎咯，OK，咁我哋就可能會用呢個 principle 嚟到建立唔同嘅策略之類嘅。咁點講都好啦，OK，咁我認為只需要就係做最簡單嘅事，應該就有辦法應付到唔同嘅情況。點解啊？OK，呢個原因好簡單啦，OK，就係因為我哋只需要就係做呢一件簡單嘅事咧，咁我認為咧就係啲知識點啦，OK，咁就有辦法去就係我有辦法進行邏輯推論啦，OK，咁佢就可以各自聯繫埋一齊啦，咁效率其實係有辦法可以去得更加高嘅，OK，我係咁樣認為啦，OK，當然啦，我都認為呢個要進行一啲測試啦，OK，仲有啲記錄等等嘅，咁可能慢慢搞啦，OK，咁我就今條片就去到咁多，OK，下次再慢慢講，拜拜。